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 B， 好似都有一段時間冇同大家見面啦。今日呢，我哋去試呢間就係位於4450 Highway 7 East 嘅 Platform Espresso Bar。咁佢哋嘅位置呢，其實就好近呢個 Highway 7同埋 Unionville 嘅 main 街嘅。咁嗰度附近亦都有條火車軌同埋 GO Train 站啦，亦都可能係因為咁嘅原因，所以佢就叫自己做 Platform Espresso Bar。Platform 我諗佢就係想用翻即係車站月台咁嘅意思啦。咁火車嘅風格就唔係淨係在於個名咁簡單嘅，裏面嘅擺設呢，其實都同火車好有關係，甚至乎係間鋪頭嘅形狀呢，其實我自己本人都覺得好似一個火車嘅車廂咁，又長又窄。咁呢張就係我今日坐嘅台啦，係比較喺餐廳入少少嘅部分嘅。咁你亦都見到張台係比較細少少，因為適合翻2個人坐咁樣啦。雖然個座位睇落係比較窄少少，但係我中意佢有私隱，因為你見到前後都有塊木板間起咗，好似一個車廂咁樣，變咗坐着入去嘅時候呢，其實好似真係有一個火車嘅私人包廂咁嘅感覺。咁而喺其他嘅台方面呢，我都覺得佢係比較窄少少嘅。咁呢個唔知係咪同佢嗰個鋪頭嘅形狀有大大嘅關係啦？呢度我就唔係好清楚啦。咁喺食物方面都係一啲咖啡室常見嘅嘢啦，例如三文治啊、奄列啊、早餐啊。但係佢呢度呢，仲有一啲特色嘅食品，例如話凍冷麵啊、烏冬等等都有嘅。咁而喺飲品方面都有好多唔同嘅選擇，一定有嘅就梗係咖啡啦，因為話晒呢度都係咖啡室啊嘛，唔同品種嘅咖啡，唔同嘅整法。咁另外佢仲有好多特飲添嘅。咁如果你係好似我咁中意飲咖啡嘅話呢，首先就揀咗你自己嘅品種先啦，跟住呢，你就可以揀濃度。而喺餐牌嘅上方呢，佢都列明咗每一種咖啡濃度嘅特性係點樣嘅。我自己今日咧就揀咗一杯中濃度嘅 Latte， 售價係4個半。嗱，咁老實同大家講聲先啦，我自己真係唔係好識飲咖啡嘅，所以咧我飲咖啡嘅要求其實好低嘅啫，最緊要佢唔好過苦澀同埋唔好過酸就得噶啦。咁呢度杯 Latte 咧，我自己個人就幾中意嘅。雖然我自己唔係好識飲咖啡，但係都飲過唔同咖啡店嘅 Latte 啦。而佢呢度咧，我覺得佢係夠香、夠滑同埋溫度啱啱好。而另外一杯咧就係太太嗌嘅 Hojicha Latte， 咁其實佢呢杯咧唔係咖啡嚟嘅，而係一杯 Tea Latte， 售價係5蚊7毫半。咁因為佢係用 Hojicha 嘅茶葉啦，即係其實一個烘焙過嘅日式綠茶葉，所以飲起上嚟咧嗰個烘焙味係非常之芬香。而另外咧呢一杯其實本身入邊已經係加咗蔗糖，所以咧係帶甜嘅。如果你想唔要甜嘅話咧，你可以嘗試同店員講下，睇下佢哋可唔可以做到。Thank you very much。喺食物方面呢，我哋今日嗌咗一個煙三文魚三文治，同埋一個爆料嘅奄列早餐。煙三文魚三文治呢，售價係13個半一份，咁見到面頭大概應該都有2至3塊煙三文魚咁啦。而你冇睇錯啊，因為呢，佢係真係用火槍辣過㗎，所以個顏色呢係有啲唔同嘅。而喺啲三文魚同埋個麵包中間呢，亦都搽咗一層日式芥末嘅沙律醬啦，同埋夾咗幾片牛油果喺度嘅。個煙三文魚老實講，如果你係就咁食嘅話呢，係真係有少少大鹹嘅。但係因為佢用火槍辣過，所以有一個好香嘅煙燻味道喺度。不過如果你係成件連埋個麵包一齊食嘅話呢，再加埋嗰個沙律醬啦，同埋牛油果呢，就中和晒煙三文魚本身嘅鹹度噶啦。咁食落去嗰個感覺就啱啱好。另一樣不得不提嘅呢，就係佢呢一塊麵包，你唔好見佢咁厚同埋好似睇落乾喎，但係其實食落係一啲都唔乾，係非常之軟身，非常之有麥香味，同埋非常之香嘅牛油味。咁仲有嘅就梗係呢啲綠色嘅朋友仔啦，佢配咗一個沙律油呢，係幾得意嘅喎，有少少果香味同埋甜甜地，我自己幾中意。跟住落嚟嘅就係我呢個爆料嘅奄列早餐 Long Haul Breakfast， 售價係16蚊一份。咁仲會拼一塊厚多士、2個薯餅同埋一個野菜沙律嘅。咁喺餐牌上邊呢，佢就標明咗呢一個係一個新增嘅食品啦。咁其實佢呢度嘅餐牌呢，每久唔久呢都會轉下嘅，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嘅，可以上佢哋嘅社交平台嗰度留意下佢哋嘅最新餐牌啊。咁講翻呢個奄列先，咁佢就係採用咗4隻雞蛋，係你冇聽錯，係4隻 ，OK。咁你跟住入邊就加咗蘑菇、煙肉、芝士同埋番茄嘅。咁但係我就麻麻地番茄，所以我就走咗番茄啦。我中意佢呢個奄列嘅配料夠簡單，同埋每一種食材嘅香味都好突出。有陣時有啲奄列咧落得太多配料，反而撈到亂晒，你都好似唔係好食到有啲咩味咁。咁早餐亦都跟住一塊厚多士啦，佢塊多士咧同頭先嗰個煙三文魚嗰個麵包係一模一樣嘅。
雖然我睇唔到佢嘅廚房啦，但係我都頗肯定佢呢個多士呢唔係用多士爐烘出嚟噶啦。我見到呢啲橫嘅坑紋呢，就令我諗起唔知佢會唔會用一個 panini 機夾出嚟，因為佢呢度呢其實都有賣 panini 嘅三文治嘅。咁個薯餅就正正常常啦，香脆可口，亦都唔算太腍油，點啲茄汁食呢就一流啦。咁我自己本身呢就好中意食薯餅嘅，所以我好多時去麥當勞買早餐嘅時候呢，我都會加錢加多一個薯餅。但係有冇發覺呢？有陣時你加一個薯餅就係加你唔知3毫半，但係有陣時有啲套餐呢就唔知點解要加你個幾嘅，好奇怪嘅。麥當勞啲價錢都好鬼亂嚟嘅。好啦，發完噏風啦，咁嚟一個總結先。呢度嘅食物、環境、價錢、服務同埋地點呢，我自己本人都覺得 OK 嘅，我一定會再翻嚟。同埋呢，佢嘅 menu 會久唔久轉下啦，所以我都會留意住佢嘅網頁，咁睇下有啲乜嘢新嘢。咁唯獨是一樣嘢呢，就係啲台凳係真係比較窄少少嘅，咁呢度就可能要留意翻啦。咁如果你有行開呢頭，或者想食個 brunch 又唔知去邊度好，唔想成日食嗰啲咩 Cora 啊、Sunset Grill 啊，咁不妨考慮下呢度啊。好啦，今日就嚟到呢度先。如果係中意我條片嘅話呢，就記住訂閱、讚好、留言同埋分享咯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